Hi guys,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。我係阿贊。今期我想講嘅一個話題咧，就係點解有啲人咁中意 debate？ 係因為我最近發現一件好鬼得意嘅事啦，就係佢哋有啲人咧傾偈嘅時候咧，好似帶住自己嘅一個隱藏嘅目標，就係呢個目標咧，唔係話我係想去理解你，我想同對方好好咁樣去交流交談，亦都唔係話我想去交換大家嘅諗法啊，而係佢要證明自己係啱嘅，佢一定要喺呢一場 debate 上邊咧贏，咁佢會 share 自己嘅唔同睇法，咁呢個其實我覺得好正常啦。咁每個人自己都有自己嘅睇法啦。你可以去表達自己嘅觀點啦，咁呢個就係我誓死捍衛你説話嘅權利。咁但係咧佢哋會中意咧，即係喺呢一個過程中，佢證明自己講嘅嘢係更加合理，佢證明自己講嘅嘢係啱嘅，100%係對嘅，正確無誤嘅。其實我哋身邊太多呢啲人啦，見得太多啦。特別咧係我有時去啲讀書會啦，我覺得讀書會一直係有四個字作為主題嘅，就係和而不同，尊重每一個人發聲嘅權利。咁呢一個咧就係讀書會嘅初心，同埋你希望可以喺呢一個過程之中，你係可以喺人哋嘅身上學到更加多嘅嘢嘅。咁呢一個其實冇乜所謂嘅。咁啊 debate 呢樣嘢咧就好閒嘅啫。但係有啲人咧，佢係真係會因為呢啲咁樣嘅 debate咧，就影響到大家之間嘅感情。咁呢個就唔係咁好啦。慢慢就會發現咧，你同對方唔會喺一個共同嘅話題裏邊係傾偈嘅。你會發現你哋好似證明緊大家係啱，可能係對方，特別係對方佢帶住你個節奏，佢要證明佢嘅睇法係啱嘅。咁你就要更加想去 argue， 更加想去 debate。咁呢一個其實都幾有意思嘅。咁有啲人咧，佢哋咧就中意將對錯作為自己嘅一個自尊。佢好似唔係喺度討論緊某一件事同埋某一個觀點，而係喺度保護緊自己一個自尊。咁可能聽到人哋講話，你可能係錯嘅喎，佢就唔會覺得自己係聽緊意見咯。佢會覺得你係咪唔夠 smart 啊？你係咪判斷有誤啊？我有乜可能係錯㗎？咁樣佢哋就會即刻去證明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其實大家嘅一個討論咧就已經結束㗎啦 ，end 咗㗎啦，變成不歡而散㗎啦。咁亦都係變成一個自尊嘅防禦戰。咁我咧喺讀書會嘅時候咧，我會講即係比如咧，我哋會去 share 一本書啦，我會話喂，我覺得呢本書 OK 喎，好正喎。咁我亦都講咗自己嘅表達啦，對呢本書嘅一個睇法啦。咁對方就會話：喂，呢本書好麻麻地啫，啲作者啊又唔係啲咩入流嘅作者，佢個觀點又奇奇怪怪咁樣。咁咪又開始講呢個作者嘅內容啊，呢本書嘅內容啊，同埋評價之類咁樣。咁但係當刻我會覺得，我喺度 share 緊我嘅諗法，我有我自己嘅諗法，我希望就係話，我覺得呢本書 OK 嘅，咁我就會講點解我認為呢本書係 OK 嘅。咁你唔一定係要嘥我呢本書㗎，你唔一定係要覺得我覺得 OK， 但係你覺得呢本書唔 OK， 咁你會各種理由去講呢本書唔得。咁但係咧喺呢一方面咧，我認為你覺得你呢本書係唔得嘅，但係我認為 OK 嘅，咁自然而然我哋大家嘅觀點係唔一樣嘅。我係尊重你點解認為呢本書唔 OK， 但你可以用另外一個方式去講，覺得呢本書你有咩咁樣嘅睇法，而唔係話真係直接咁樣講話唔得差。因為每一本書佢都有自己可取嘅地方，每一本書帶俾你呢個人自身嘅一種體驗啊，係唔一樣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有啲人咧，佢唔係為咗去講呢一個真相，佢就係想贏，佢就係覺得你講嘅唔啱。咁呢一個就好冇癮啦。咁人嘅大腦咧，其實係好憎去承認自己嘅錯誤嘅。咁心理學上邊有一個好經典嘅一個說法，就係叫認知失調。
亦即係話，當事實同自己嘅諗法係唔一樣嘅時候咧，咁人就會覺得唔舒服。你當下咧，你就會好自動自覺嘅去做一樣嘢咧，就係扭曲呢個事實，證明自己係啱嘅。咁例如咧，佢會忽略呢啲咁嘅證據啦。咁亦都係話想聽到支持自己嘅信息啦，又或者揾 excuse 去 explain 呢一個事例啦。但係有時候咧，呢啲唔一定係啱嘅，所以咧喺呢方面咧，有時候對方係會即係會帶住走啊。咁呢方面自己一定要有自己好豐富嘅一個知識量，去辨別佢所講嘅呢一個 excuse 究竟係堅定流嘅。咁有啲人咧，佢就會越講越離譜，有時候可能佢自己都唔知自己講乜。咁但係亦都唔係話因為佢衰啦，佢其實個大腦佢係想保護自己啫嘛。有啲人咧，佢會將嗰個贏辯論當成一個能力。咁其實我哋細個咧都會參加啲辯論大賽啊，咁都會分開A、B 組啊，咁各方。即係每一組都有相關嘅人啊，比如 A 組我劈你啊，B 組我劈翻你啊，咁樣啊，咁其實呢個過程係好好玩嘅。但係咧，我哋唔係參加辯論大賽啊嘛，我哋只係一個傾偈。咁其實唔需要真係將呢一個傾偈傾到咁嬲咯。咁之前咧，我哋參加讀書會有一個書友咧，佢好，我覺得佢好 mean 啦嚇，佢喺嗰個群裏邊咧，佢會發覺得中國嘅古代嘅文化係差嘅 ，everything 都係差嘅。哇，大佬啊，咁我就會覺得好無語啦，因為我睇咗好多中國嘅古代嘅文化同埋雙方面嘅歷史嘅書，我會覺得中國嘅文化真係博大精深，同埋好優雅、好優美嘅。你冇辦法去講每一個歷史佢自己自身嘅不足，因為歷史嘅車輪佢係不斷咁樣去滾動噶嘛。咁即使呢個歷史唔係咁演，佢都會有另外一個版本嘅歷史。咁點樣先至係啱咧？冇啱嘅，其實冇啱同錯嘅。歷史嘅呢個過程之中，真係我唔認為有對同錯咯。呢個係一個進度，一個人類自然嘅一個必然嘅一個進度。咁每一個人佢哋對於某一方面嘅歷史肯定會有唔一樣嘅睇法，但係你唔應該話所有嘅中國嘅歷史都係唔靚嘅、唔好嘅、差嘅，咁你就唔得啦，咁就太過崇洋媚外啦。所以我聽到之後我就覺得好嬲，但係我唔想同佢 debate，因為佢已經係 obsessive 喺呢一個過程之中噶啦。咁有乜好講啫？其實我覺得咁樣係好浪費大家嘅時間，冇啱同錯噶。呢一個唔係一個比賽啊，呢個係一個客觀嘅事實啊嘛。咁仲有一個更加現實嘅原因咧，就係有啲人佢堅持自己係啱咧，係因為佢喺呢一個堅持上邊咧行咗太遠啦，佢唔肯去放棄啊。咁呢一個觀點，佢講咗好多年啦。呢一個做法佢亦都做咗好多年啦，咁佢唔想去承認自己要去改變，又或者係佢根本唔想去做任何嘅改變，呢個改變嘅成本係太高啦，所以佢亦都會選擇去堅持啊。咁有時候咧，堅持係咪一件好事咧？咁呢個就真係要 it depends 啦。我講一下我上一間公司啦，咁上一間公司嘅老細咧，其實係做咗一個好錯嘅 decision 啦，我個人認為啦。咁但係佢有一次同我講，佢話：喂，我已經喺呢條路度洗濕咗個頭，我改唔到啦，冇辦法做改變噶啦。如果要去翻轉頭嘅話咧，呢一個代價實在太大啦，太高啦。咁依然啦，呢一間公司仲係喺呢一個泥坎之中越踩越深啦，唔係因為佢想咁做咯，而係因為佢真係冇辦法去揀。所以呢一個其實我都覺得幾可惜㗎。真正嘅自信咧係唔需要過多咁樣去證明自己嘅。真正自信嘅人咧，佢反而會講：哦，我錯咗喎，咁我改咯。呢一個係一個好難得嘅品質嚟嘅。呢個係真正嘅自信咯。你去承認自己嘅錯誤，因為佢哋唔需要靠對同埋錯去證明自己啊。咁反而咧，更加多冇安全感嘅人咧，佢先至想贏，佢先至想要去喺
喺某個程度上要證明自己一直都係啱嘅，咁樣先至可以帶俾佢哋自信同埋自尊。喺讀書會嘅過程之中咧，其實有千人千面嘅，你會發現有啲書友咧佢好中意去 debate 啦，有啲書友咧佢反而係唔會去過多咁樣去disturb 你嘅對話，佢會聽，佢會作為一個聆聽者去聽你講嘅嘢，同埋當到咗佢發言嘅時候咧，佢又會講一啲好令人耳目一新嘅説話，會覺得哇，原來佢咁有深度㗎。所以呢一個我認為對方咁有深度嘅瞬間，唔係因為佢去 debate 啊，而係因為佢喺適時嘅時候，佢係聽人哋講嘢，適時嘅時候佢發表自己嘅意見，而且佢發表得非常之漂亮。呢一個我覺得就係佢內核，佢心裏邊自信嘅一個表現咯。咁其實更加多嘅時候咧，越證明自己，反而喺某種程度上係會有一啲唔自信嘅表現咯。當然呢個都係 it depends 啦。我認為對話一定要係俾對方適當嘅尊重，一定要係聽然後再發表。咁真正自信嘅人咧，係唔需要去靠呢啲所謂嘅對同埋錯去證明自己嘅。有啲人咧，佢追求嘅目的咧係正確，有啲人咧佢追求嘅目的咧係理解。其實呢兩類型嘅人咧，如果係一齊傾偈咧，會好攰嘅，因為我想去聽人哋講嘢，但係你不斷咁樣去穿插自己一啲睇法，而去證明你自己講嘅嘢，即係佢好想將所有嘅注意力又拉翻去佢自己嘅身上啦。但係咧，有時候我哋又無可避免會有呢啲咁樣嘅人啦。喺呢個過程之中咧，唯有去做到嘅就係我會禮貌咁樣去聽先咯。首先，咁實在聽唔落去啦，真係太過奇葩又或者係太過分嘅話咧，咁就自己選擇離開咯。其實呢一個都係雙向奔赴嘅啫。咁所以如果有時候喺對話上邊咧，有啲人佢係好努力咁證明自己係啱嘅話咧，咁你都唔使咁認真嘅。咁佢可能就係想贏呢一局而已嘅啫。所以壯大自己嘅見識面同埋知識量咧，係保護到自己嘅一個屏障，係唔受任何嘅人去衝擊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喺讀書會入邊嘅一個少少嘅體悟啦。好，咁我今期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拜拜，Have a good day。